細媽平時嘅裝扮係點樣嘅咧？係一般咧就係着兩種衫嘅，主題 T 恤，一題咧就係咧香港人網 T 恤，係一係咧就係民主黨苦主大聯盟 T 恤。好，我哋今日打開一下呢度，冇錯。哇，拖開佢啦，拖開佢啦！着住民主黨苦主大聯盟 T 恤嘅，就加件風褸係必然嘅。戀愛全天候之星期五冇仔啊！逢星期五晚9點，愛上網，愛上 LOVED.HK。每個人都有一首主題曲，你嘅主題曲又係邊首呢？逢星期二晚8點至9點，是愛音樂夜，愛明，我係林家棟。愛多啲，愛上 LOVED Love.HK， 我係劉心柔。時尚生活，品味扮靚。何子麟、譚晴、楊柳青，愛上摩天輪。Hello， 聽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星期五嘅晚上 LOVED Love.HK 嘅愛上摩天輪。有我何子麟啦，仲有波邦師傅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。聖誕節幾日連環嘅假期，過得開心嗎？我啊冇人哋咁多假期啦。點解咧？你唔會 mark 一啲假期俾自己 mark 咗？冇啊，26號已經要見客啦，係咯。哇！佢真係忙嘅啫。係嘛？真係有名嘅風水先生。你覺得如何啊？我係刻意地將啲假期 mark 死咗，所以喺 Christmas 之前其實好忙做，我都放咗都有3日咯。咁其實尋日晏晝同今日就開始做嘢，我好耐未試過喺聖誕嘅日子咧去出鬧市啦。好多啊！即係例如呢個中環啊、灣仔、銅鑼灣，我諗我3年已經冇去過呢啲鬧市。不過硬係覺得好似今年，我唔知係咪我少出街咗啦。你不嬲都宅宅地嘅咯喎，宅宅地啦，係啊，宅宅地。但係我發覺今年好似少咗啲聖誕氣氛。唔係喎，你有冇出過去鬧市先？例如近近地銅鑼灣或者中環啦、尖沙咀咧。哇！好多人喎都。尖沙咀又出嘅。多人啊！但係我又好似硬係感覺唔到嗰啲好聖誕嗰啲咁好聖誕，我覺得因為好天氣好凍，咁可以着好多我最中意嘅毛毛褸咁靚咁樣啦。咁但係反而燈飾咧，好似少咗好多咁。可能我人大咗咧，其實我都冇乜話啲節日對於我嚟講冇乜話好特別嘅。好死嘅嘛，都係咁樣咯。都係咁過咁咯。咁係唔係，只不過係商家佬諗出嚟嘅，又呃到你一份錢嘅嘢。都係嘅。係 marketing 手法嚟㗎嘛？但係你唔覺得呢啲節日聖誕節特別係唔會好多啲唔開心嘅新聞？即係你每個人都會開心，即係嗰一日好似 positive 啲啊嘛。你講起呢啲咁嘅重大節日啦，即係譬如聖誕節啦、情人節啦，呢啲係。情人節係我生日啊，知唔知？我又講啦，每逢到差唔多2月，我就會提聽眾一次㗎啦。咁呢啲咁嘅節日咧，其實你有冇研究過？呢啲係反而係分手嘅高峰期。咦？有人 V 手喎，阿靠！分手高峰期。唔係喎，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拍拖嘅高峰期喎。女仔嘅角度。咩啊？咁衰啊！我都試過情人節分手。哇！佢呢個真係擺明 hurt 你喎。唔係，但係呢啲係真係高峰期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有數得計嘅。有數得計嘅，其實心理嘢嚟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好多時男女都好啦，情人節咧，佢哋會有好大嘅 expectation， 即係佢哋會即係預咗你可能會做某啲嘢啊，嗰樣嘢，你會有冇啲乜嘢準備啊，或者有冇禮物啊，點樣慶祝啊，或者係佢因為太過重視另一半咧，佢會覺得。嗰日你仲唔係屬於我，你一定要陪我。唔係，或者你唔係好多人都係咁嘅，OK？係咩？好多人都係咁。怪嘅。咁佢哋會有一個 expectation， 就覺得你嗰晚即係如果你都約人，第一我就會好唔妥你啦。咪住先約人，如果成班 friends 一齊。嗱，成班 friend OK 嘅。係咯。但係有啲人咧，有啲情侶可能咧初拍拖啦，初拍拖係會想譬如二人世界多啲啊嘛，係咪？
咁如果一約成班 friend 咁樣，然之後佢就覺得點解第一個聖誕就咁啊？或者第一個情人節點解咁啊？通常呢啲係可能細個啲嘅情侶係會咁。係咯。咁如果當佢做唔到佢嘅 expectation，咪唔開心咯。唔開心唔係散，容易鬧交。咁大家就唔讓步，然之後分手。細路仔。唔係，但係真嘅。呢個係。我唔知道啦。嗱，我自己，我覺得食飯一定要，即係可能即係成班 friend 都唔介意。咁我覺得食完飯啦，梗係二人世界咁成班 friend 玩，咁我覺得唔使一定節日㗎，大家可能平時都係可能二人世界都一樣。其實我都覺得係咁。做咩要突然間好似大家托住I love you 咁樣，好怪。同埋我覺得情人節如果慶祝咧，其實幾浪費。即係雖然我喺情人節生日，我覺得啲花又特別貴啦。其實我覺得你送一次已經 OK，食飯又貴又逼人，同埋好多女仔都要攬住紮花咧，好似 show off。其實我唔中意嘅。好怪。唔係，其實即係講嚟講去咧，呢啲咁嘅節日嘅高峰期啦嚇，係將啲人嘅 expectation 咧就帶到咁高，所以當你一做唔到嘅時候咧，啲人就會失望。哦，即係計分啊！啲女仔就話：如果你唔係男女都計緊分嘅，男仔都會計分，男仔都會計啲咩分咧？男仔都會，即係譬如個女仔去個男仔會喺度諗。呢個女仔會唔會今晚淨係好似俾晒我啊，俾晒啲時間我啊，或者會唔會做一啲乜嘢啊？或者係個男仔有付出過，做咗有某啲嘢，但係個女仔覺得，你都做唔夠。跟住然之後個男仔覺得我已經盡咗力，你唔 appreciate 我，不特止你仲要開始怪我喎。咁其實我覺得大家未好，即係大家都係跟住好容易鬧交，跟住就算唔鬧交。記住喺個心度。拗乜啫？我唔明拗乜。大家拍拖，大家配合嘅啫嘛。咁你做得 A 做得唔夠多，我咪加啲咯，互相配合，使乜嗌交啫？唔係，但係好多人係會真係放喺個心嗰度嘅。咁其實唔夠愛對方啫，或者唔係唔夠了解啫。係咯。同埋我覺得係大家都唔識感恩啫。係啦。即係去學下去遷就下其他人。學下感恩，因為你即係呢個節日難得可以大家一齊聚到啦，或者冇個情侶朋友，我已經覺得好開心㗎咯喎。嗱呢個唔好啊！大家如果要犯呢個同樣錯誤咧，食嗰啲節日咧會計分咧，你就係會錯，一定會拍唔到拖。係㗎，同埋係容易會有啲嘢咧，即係會記住喺度，跟住一鬧交，可能下一次咧，你會諗翻起你就個感覺唔好，感覺唔好就開始就乜嘢都撩晒出嚟咁樣。有冇試過啲人問你即係風水命理有啲開盤，佢講緊呢啲 case 俾你聽，叫你點樣幫佢解決咧？即係話我男朋友節日都唔同我慶祝嘅，又呢樣又嗰樣，情人節咧成日都唔理我嘅，佢咪唔愛我啊？有冇試過呢啲問題問你？大把。咁你點答佢啊？咁其實真係咧有一半咧。嗱，你開心與唔開心，其實咧呢個係你自己嘅問題嚟㗎嘛。咁開心就開心㗎。因為咧好多人咧，我發覺咧佢哋誤解咗咧開心係人哋帶俾自己，其實係錯嘅呢個觀念。係啊。開心咧其實係自己去量度嘅啫嘛，你自己調節嘅啫嘛。即係譬如好似你細路仔。我俾100蚊你，你可能你已經好開心，哇100蚊喎！依家我俾100蚊你會點啊？OK，咁咪睇咩先？如果無端端有人俾100蚊我就好開心嘅。突然之間你下個8位送我揾多次俾100蚊，我覺得我會搶。唔係你當我係老豆 ，OK， 你當我係老豆。你細個嘅時候我俾100蚊你會好開心啊，可以買嘢食啊。係啊。我依家俾100蚊你都唔係我都開心。老豆，我邊度夠使啊？即係可能會咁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OK， 你睇點睇？即係容易當你嗰把尺咧，可能咧度嘢完全係唔同咗，咁你可能你會覺得你都做得唔夠多，令唔到我開心喎。你覺得係人哋嘅問題，但其實係自己把尺嘅問題嚟嘅，係咯。即係開心與唔開心，其實係自己嘅問題嚟嘅。即係其實你教人睇呢啲命盤咧，其實做埋心理老師教佢點樣做。其實係一定要兩樣都要有嘅。有冇試過男仔問你咧？都有好多嘅。咁嗰啲男仔多數係咪都係煩但否？唔係，我發覺一個問題就係咧，男同女唔同嘅。女仔通常 complain 嘅嘢就係個男仔冇做呢樣，但係男仔 complain 嘅嘢好多時就係我做咗，但係佢唔滿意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已經做咗咁樣咯，你仲想點啊？嗱，男仔通常咁。其實男仔會唔係男仔成日 complain 啲乜嘢咧？即係覺得做咗啲乜嘢，女仔成日覺得唔滿意咧？因為男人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其實呢啲就係點樣可以玩死男人嘅心咧？例如就係好多時咧，男人就係一啲咁白痴嘅動物嚟嘅。講俾你聽，如果當佢做咗一啲嘢，你要你虛假又好乜嘢都啊，
要讚到去天上有地下冇。即係例如你做咗啲咩？例如你今日安排咗一餐晚飯 set 晒台，你要好感恩，哇好多謝，哎呀好浪漫啊，好正啊，係啦，哦，咁佢就會次次都會再翻去做嘅。哦，即係如果例如你個職業好好，我覺係啦得你好叻啊！係啦，你知唔知通常？哎呀，呢啲好叻㗎我。唔係通常男人嘅死穴就係呢樣嘢，男人係中意被稱讚嘅動物嚟嘅，要面，天生都係要面被稱讚。佢中意佢嘅另一半去 appreciate 佢。或者哇你好靚啊！唔係真㗎，我好搞喎，其實你毛管動添。唔係呢啲喺心理學嚟嘅。唔會，如果太多會 too much 啊。唔適可而止。即係明明咁你唔係明明係唔正嘅，但係你如果你見到佢係真係有付出過努力啊，或者係真係有嘗試過去 please 你，真係令到你開心咧，你一定要 show 一啲即係appreciation 啦，即係好感恩咁樣，哦，好多謝你啊，或者點樣樣，係咯，即係學識。即係你諗下，正常人啊，人哋送件禮物俾你，你都會識講多謝。哎呀，做咩咁咩啊？冇奉旨咁樣樣。咁啲男人咧就係呢個就係佢嘅死穴。你捉到佢呢個死穴咧，佢係每一次都會再繼續翻嚟做，因為佢中意呢一種感覺。哦，即係虛榮嘅感覺。係啦，某程度上男人就係咁白痴嘅。咦，又學到一樣嘢咯喎！呢啲係英文叫 positive reinforcement 啊嘛。positive reinforcement。即係你惹嘢咧，啲女仔咧就係唔明嘅一樣嘢，就係佢想以為我 complain 俾個男仔聽。好煩嘅其實咁樣。我 complain 俾個男仔聽，我以為即係咧，佢哋以為就會佢會明啦。其實唔係嘅。當你讚佢，讚完佢之後，跟住然之後先至話俾佢聽。啊，不如下次你可以再。哦，即係俾啖砂糖之後，俾佢一啖屎咁樣啦，簡單啲。話俾你聽，8-9成男人都受啊呢套。OK， 大家咧不妨咧喺側邊嘅伴侶錫佢一啖啦，轉頭翻嚟再傾過。大家有冇試過成日都係同一個方法，或者同一個時間、同一個模式咁樣去俾人飛，或者係一段戀情，次次都係咁樣樣終結嘅呢？如果有嘅話，我就想提點一下大家。我喺西方有一個師傅教我塔羅牌嘅師傅，佢曾經話過俾我聽，其實人係好多時係嚟學嘢嘅，而每一段戀情你會發覺，就算嗰個人唔係做你最終嘅終生伴侶都好，其實佢可能係佢嘅存在係教你一樣嘢，你學唔識嘅，可能下一段戀情你最終遇到嘅都係逼緊你學嗰樣嘢。例如我自己咁樣樣，我以前拍拖永遠都係俾人飛嗰個，點解呢？我曾經都有問過自己點解，但係我學識咗之後，我改變咗我某啲性格方面同埋處事嘅方式，同埋同伴侶嘅溝通技巧之後，我就冇再俾人飛過。其實呢個故事同埋呢一樣嘢係提醒我哋，每一次我哋都有好多呢啲唔同嘅 pattern 模式，係成日都會重複咁樣發生嘅，亦都會發生到直至到你學識咗為止。希望大家你會理解得到你需要學嘅嘢係乜嘢，而去改善，咁你以後就唔會重複犯同一個錯誤。你的痛苦我都心疼，想為你解決。當開了眼睛，我你手想飛奔往前。我相信愛能證明一切，夠真心會超越時間，多付出也多了喜悅，讓幸福蔓延。總是學不會再聰明一點，記得自我保護，必要時候講些善意謊言，總是學不會真愛也有現實面，不是誰情願就能夠解決。一次爭吵，一個心結，累積着改變。每
真心疏远足够秒杀外表多浓烈，才发现爱不代表一切，再真心也会被阻绝。这世界天天有傀儡，随时会爆裂，还是学不会少浪漫一点。拼命着想的事未必带来感动，我被感谢，还是学不会。送俾大家一首林俊傑嘅歌曲《學不會》。聽眾，如果你哋想打俾我哋傾偈咧，就記住打28927899 28927899，咁快打嚟啦！喺問你頭先篇文章嘅內容之前咧，我收到一個喺 Facebook 收到一個啲 message 啊，就有兩個分別一個屬豬一個屬蛇嘅朋友，佢想問嚟緊2013年蛇年係咪嘅運程啊？大概講下得唔得咧？大家如果屬蛇屬豬都一齊聽下。呢兩個生肖簡直就係中獎嗰兩個生肖嚟。屬雞咧？唔係，講咗屬蛇。好緊張又關我事，講屬豬先。嗱，屬蛇咧，屬蛇就真係今年犯太歲啦。屬豬就係一個沖太歲喎。咁所以呢兩個都係幾麻麻嘅生肖嚟嘅。即係一定要攝太歲啦，簡單啲。係冇錯。咁我講屬蛇先啦。咁屬蛇嘅朋友今年就叫本命年啦。本命年通常係多嘢煩嘅，一定係多阻滯啊，多濕滯嘢啊，咁同埋會自尋煩惱嘅，得唔得？自己諗自己諗啲，咁愛情咧？愛情今年都係麻麻地啦。會唔會？即係基本上咧，你可以話咧，屬蛇咧概括今年都冇話一樣嘢係特別好咯，即係講得係啊，唔係話潑屬蛇嘅冷水。咁點解應該做啲咩以靜制動？反而咧唔好理咁多無謂嘢會好啲，唔好理咁多無謂嘢會好啲。咁同埋乜嘢都係拖慢啲，唔好咁急。咁樣財運咧，會唔會蝕錢先咁樣聽你？財運都係一般嘅，真係唔係咁好噶啦。即係唔好投資啦。最好就唔好投資。安於而作。係啦。OK。慢慢一步一步嚟咯，乜嘢都按部就班，同埋唔係關你事嘅嘢就唔好理啦，係啦。哦，事不關己就拋諸己不勞心，係啦。屬豬咧？屬豬就有啲唔同，屬豬叫沖太歲。係。通常你會發覺咧，沖太歲啲人聽落去，哇咁驚嘅，咩事咧？其實唔使驚嘅，沖太歲未必一定係衰嘅，有時沖得贏咧，你就係大贏家。沖得贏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會發覺咧，如果你睇翻歷史上啊，最大嗰啲咩美國總統啊、咩元首啊嗰啲大人物上場咧，嗰啲政界人啊，上場有時係沖太歲嗰年嘅。嗱，得閒你調查。但係你一定要自己本命好強先得啦，即係如果係弱咪唔得咯。沖通常係一個機會嚟嘅，其實某程度上，沖亦都係代表轉變啦、機會啦。咦？咁如果呢個女仔咧，咁可能佢想結婚，沖去問得唔得咧？冇錯，當然啦。如果沖太歲嘅，一般嚟講，如果擇日啊，擇日就唔揀沖嘅年份嚟結婚嘅。哦。但係有啲人啊，特登揀沖嘅年份啦嚇，特登係揀沖嘅年份咁去結婚，佢話沖喜喎。咁其實呢個係唔啱嘅，呢個只不過係民間嘅傳聞啦。咁財運好冇咧？財運唔好，唔好健康咧？健康容易係譬如外傷啊。哦，即係整傷。
外傷咧，咁同埋揸車搭車都要小心啲，攬安全帶啊。因為衝咧始終有衝撞嘅意味嘅，咁係容易譬如車禍啊、意外嗰啲。小心啲，即係屬蛇、屬豬，大家都要。咁如果屬豬嘅，反而咧係可以主動試下求變嘅。求變意思啲咩？即係主動求變，即係譬如可能係有啲變動，自己可以諗下，譬如你想轉工嘅，譬如可能你就盡量主動去諗下咯。我要變動。OK， 咦？好似有個聽眾打上嚟喎，叫阿芬。阿芬。阿芬。係。Hello。係 hello。係你好。你好。係。有咩想問我哋啊？我想問感情嘅嘢。係。有咩感情問題困擾你呢？點問咧？我都唔係好識喎。你屬咩嘅？即管講下咯。我屬老虎嘅。屬虎。嚇。咁你另一半有咩纏繞你？講解下有啲咩？其實係離咗婚嘅。你哋離咗婚嘅？係，我離咗婚嘅。咁我想問下啲感情上嘅嘢嘅啫。幾時有想知道有另一個桃花係咪？定係還是想同你個前夫復合嘅機會係咪？大概呢啲問題。我諗係復合就冇㗎啦，不過睇下有冇新嘅桃花。係啊。新嘅桃花。屬虎。係啊。屬虎今年桃花都弱咗啲喎。係咯，屬虎係弱咗啲喎，不過可以。有咩幫下阿芬破解下？有冇 set 啲咩陣啊？而家幫你略吹旺嘅桃花。略望啊！不過呢個時間問嘢就個個都係。分咗手，離咗婚幾耐啊？都8、9年㗎啦。8、9年。即係8、9年裏邊，你都未遇到一個新嘅桃花係適合自己？有㗎，有女性咯。有女性。係啊。咦？但係你本身會唔會係本身睇到個盤係女性都可以㗎？我哋同佢傾住偈先。佢開緊盤啊！嗱，暫時呢個盤咧，我係用奇門遁甲幫你睇嘅。暫時呢個盤咧，佢叫伏吟盤。伏吟盤即係拖延，拖延即係暫時你太過主動咧，就反而係一定冇嘅。係咯，唔好咁 aggressive。反而你被動少少，你慢慢等咧，佢可能會嚟。不過但係都唔好 expect 太多嘢。即係今年就唔好咁。暫時今年都唔似會有住。你本身做乜嘢㗎？可能係一啲唔清唔楚嘅關係啊，反而會有嘅。唔係，我其實係好想問我可唔可以同呢個女性復合啫？嗱，你如果揀呢個時間，你可以試下打俾佢。但係你分咗手好耐㗎咯喎，我想問，係嘛？其實啊，係幾個月我諗大約8、9個月到啦。嚇？Sorry， 聽唔到。8、9個月到啦。即係你離咗婚就8、9年。唔係，係啊，8、9年。跟住你同呢個女仔咧就啱啱散咗8、9個月。係啊。咁你就想同呢個女仔復合睇下有冇機會係咪？係啊。一路有冇聯絡啊？好少，因為我係逃避緊，唔想接觸。我哋點解咧？點解分手原因？有冇話特別？有咩問題？可以幫你分析下喎。我都唔知，因為我唔想知啊。其實發生啲嘢咁，我又覺得我又驚呢個係一個局咯。一個局，即係係啊，真係好鬼奇怪，因為所有身邊人知道都係覺得佢係借意發揮去令到我哋分手咯。係啊，因為暫時嚟睇咧，個機會率真係好低咯。因為呢個時間問任何嘢都係比較麻麻地拖延。係啊。反而你話做翻 friend，你去揾翻，你慢慢一步一步嚟咧，係有機嘅。但好難嘅，而家呢個關係做翻 friend。因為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分咗手咁耐一段時間咧，除非你係完全斷絕晒來往 ，no contact， 我講緊係一啲都唔揾，一啲 contact 都冇 ，Facebook 啊嗰樣嘢完全你唔會 update 你自己任何嘢啊，連佢都鏟埋啊。你咁樣唔 contact 一段時間咧，咁啊反而有可能去同佢復合。所以我要知道你究竟係發生咩事，即係中間呢段時間啊，即係譬如呢8、9個月裏邊，你有冇去同佢接觸過、揾過或者點樣嘅？接觸有㗎，因為仲有啲錢銀嘅瓜葛咧，咁變咗就佢每個月都會打電話俾我話入咗錢落我嗰度咁樣。咁就應該唔會復合㗎啦，咁就。係啊，因為我其實都係唔係好想嘅，因為唔值咯。
係咯。咁唔會基本上唔會復合嘅。通常咧一個其實呢個秘技嚟嘅呢個，即係如果一個復合秘技咧，就係話一般人咧咪話復合，佢係想即係譬如我好想追翻你咁樣啦。啲人咪會死扯爛扯咁樣，哎呀又翳又西咁樣嘅。即係佢哋會有狂 send message 啊，狂轟炸式咁樣 I miss you 啊 I love you 嗰啲咧，錯晒嘅呢啲係。但我啲性格一定唔會咯。因為其實佢空虛咁，好悶先做呢咁嘢。係。咁同埋仲有咧，我教過好多男女都好啦，男女都好，佢哋多數如果想復合嘅話，第一係要喺3個月裏面，最好喺呢3個月裏邊，即係分手之後嘅3個月裏邊做呢件事嘅。咁你已經係搞太耐啦，第一。咁通常呢3個月裏邊做乜嘢咧？最好就係完全零 contact， 即係完全一啲都唔揾，一啲都唔聯絡，一啲都唔見，完全係好似消失。咁樣你就有7-8成嘅機會成功可以追翻佢。聽落去係咪好奇怪咧？點解？聽落去好奇怪嘅，因為點解唔揾反而係會可以復合到咧？唔係，我其實係想隨緣嘅啫，睇下有冇咁嘅。我想問下有冇其他機緣？不過咪啊，頭先北安師傅都話過，你今年都麻麻地，咁唔緊要啦。暫時唔係所有嘢都拖延啊！就算係有感情嘅着落咧，佢唔會同你發展到情侶，佢最多都係會同你咁樣拖拖拉拉咁樣曖曖昧昧咁嘅啫。但係就唔會有啲咩實質嘅男女關係咁樣嘅。以靜制動咯，望下身邊有冇其他唔會有一啲好實質嘅戀情啊。朋友咯，應該一定有嘅。曖昧都會有。曖昧都好啊，同啲其他人曖昧下都會開心夾分。咁同埋仲有搭埋你同即係同依家呢位女士咧，都係會繼續拖拉嘅。拖拉好麻煩，起碼仲有3年咯，我就係知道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即係錢銀嘅瓜葛，仲要糾纏咗3年，咁每一個月佢都一定要打個電話俾我，嗰下真係幾討厭咯，我都覺得。其實要自己個清晰啲個思維，即係。錢銀還錢銀，你再識另一半咯。其實我覺得你已經係，因為我聽得出你都仲會問你會唔會同佢復合，其實你都有少少牽掛嘅啫，係嘛？少少嘅啫，其實都係。係咯，我覺得你連呢少少都，即係我自己建議啦嚇，你連呢少少都不如都。好快嘅，隻時間可以充咁嘅，俾啲心機啦。祝你2013年好年尾啦，揾到一個新嘅對象啦。好，多謝晒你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！原來有錢銀瓜葛，我都唔知喎。我都曾幾何時都試過呢樣嘢，真係拖拖拉拉，同埋你要自己係好 sharp， 真係唔可以打俾佢啦，又唔可以即係佢出現嘅地方，我係唔出現。講埋先，點解呢一個會係一個復合嘅秘技咧？好多時，尤其是男仔用喺女仔身上咧，係特別 work 嘅。因為你無啦啦係從佢個世界消失晒。反而咧個女仔咧，佢哋諗嘢好多時咧係會自己喺度諗噶嘛。佢哋係有個 engine 咧，你自己會 turn on 自己嘅 OK。即係基本上你拍到嗰粒掣咧，就自己會轉噶啦。女仔係咁樣諗嘢嘅。咁男仔點解原來佢一咁樣消失，個女仔就會慢慢亂諗嘢？咦？佢咪真係完全唔再愛我咧？係咪真係完全消失咗咧？係咪點解佢依家乜嘢都唔講咧？佢莫非揾到第二個？越諗就越多，跟住佢就有可能咧。我基本上我見嘅8-9成都會發生，就係個女仔可能會借啲意，可能 message 翻個男仔。喂，去你屋企攞翻啲嘢啊咩啊？借啲意啊！即係總之一定會有啲藉口借啲意去揾翻你咁樣嘅。送俾你咁。係啦。除非個女仔即刻有第二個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哋就會唔知點樣喺度，即係總之會製造啲機會咁樣會揾翻。但唔係會調翻轉嘅啫喎，女仔突然間喺個男仔身邊消失咗一樣，其實男女都係犯賤。犯賤冇錯，呢個唔係話玩犯賤，但係呢個係真係 work 嘅天性嚟嘅，人係咁嘅。因為同埋咧人咧，你有少少距離同埋時間去俾佢掛住你㗎嘛，你日日係咁轟炸式咁樣，佢點掛住你啫？係咪先？都唔緊要嘅，都下次見面都係2013㗎咯喎，咁啊祝大家未揾到伴侶嘅喺2013就快啲揾到啦，咁而家拍拖 sweet 都又結婚啦，咁享受31號嘅除夕晚啦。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先，下個星期同樣時間愛上摩天輪再見，拜拜。愛多啲，愛上 LOVED，Love.HK。